好，歡迎嚟到我呢個一樽影評，我係邵津啦。之前有個節目叫一人影評啦，咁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不過我今次試下改咗個名啦，多啲用自己個名做啲節目啦。咁點解想做一個錄音轉播呢？咁因為今日有一個活動叫做半價睇電影啦，咁我亦都想幫呢套戲推介一下啦。咁因為咧我未正式睇晒，同埋我亦都唔想咁快劇透住。咁我所以如果驚做直播嗰陣咧，會唔覺意劇透咗，咁所以做咗一個錄播先。咁嘗試下做一個未劇透嘅影評，睇下攞下少少 view 啦。咁如果覺得睇完呢個未劇透嘅影評，觀眾又想再聽落去，咁我就再隔多幾日之後咧做一個劇透影評咯。都耐冇個人做一個電影節目啦。咁主要係因為話題作啦，《風林火山》啦，終於上映啦。啱啱上個星期六有幸去咗呢個媒體優先場啦，睇咗啦。咁其實嗰日本身自己係有嘢做嘅，咁但係都想去先睹為快咗先啦。咁都冇後悔。雖然我睇咗大概4/5內容，我覺得真係好精彩。咁我另外想講咧，其實今次有對呢套片唔係太公平嘅地方，就係大家好多只係睇咗佢喺康城外國人嘅影評啊。咁我亦都聽過咧一啲網台主持啦，當然佢係未睇過呢套戲啦。咁佢覺得已經係因為睇嘅預告而批評咗呢套戲點樣唔係咁好啊成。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太過主觀啦。就算你話幾咁差，其實我睇個預告，首先我唔覺得喺個預告裏邊會了解到幾多個劇情咯。況且個預告呈現個畫面嗰個風格，我覺得絕對唔係一套冇誠意嘅作品咯。如果單憑一個預告或者只係一啲外國嘅評論咧，就對呢套戲好唔公平。咁點解我咁講？至少我真係睇過，我覺得唔係呢回事咯。我相信可能當其時係因為一啲字幕嘅原因啊，甚至乎一啲可能觀眾比較攰嘅情況之下，唔能夠集中到理解到導演所表達嘅嘢啦。咁慶幸我哋就係導演本身係香港人啊，我哋睇嘅版本亦都係廣東話。咁喺我自己嘅觀影之後，我絕對冇呢個理解嘅問題啦，絕對好易明白到個故事想講咩啦，係啊。咁我問過有關資料啦，咁其實知道康城同依家上映呢個版本咧係有調整過嘅，有比較過嘅人士，佢哋都覺得呢個版本係比較順暢。咁我冇咁嘅比較啦，純粹第一次睇啦，我覺得係流暢嘅，敘事好清晰啦，好有張力啦，都好想睇每一個角色喺個故事裏邊會有產生咩效果啊！我唔覺得有咩甩漏咯，亦都唔覺得佢好多地方睇唔明咯，就絕對睇得明咯。不過佢就唔係我哋平時睇開嗰啲爆谷片啊，樣樣嘢第一就用晒所有好簡單嘅對白講晒啊，可能每一個人物裏邊有啲意思嘅嘢，你要慢慢咀嚼啊。咁呢個係即係平時我哋睇開啲爆谷片好唔同喎。咁坊間有啲資料話資訊就係話呢套戲用咗4億打造啦，佢17年開始拍啦，咁但係佢差唔多8年啦，因為都一段日子㗎啦。咁可能啲演員方面啦，不過我又唔覺得太大分別嘅，因為佢哋有啲都化咗啲妝啊，或者化老咗啲妝啊，係除咗某1、2位演員可能有啲分別之外，其他我又唔覺得好大分別。坊間冇乜點講咩個風林火山，我係咁意提一提啦。咁佢其實係中國一個春秋戰國嗰個時候一個軍事家叫孫子啦。咁佢咧就寫咗個《孫子兵法》，裏邊有一篇咧係教人哋點樣調兵遣將嘅。咁佢其中有4句説話咧，就用咗喺呢個名裏邊，就係叫做其疾如風，其徐如林，侵略如火，不動如山。咁後邊就有2句嘅，就係叫蘭之如陰，動如雷霆。咁後尾咧，日本有一個戰國時代嘅武田信雲呢個將領咧，就用咗佢其中風林火山呢個，變咗佢一個旗幟咧，代表佢自己咧就係疾如風，徐如林，侵略如火，不動如山，係啦。咁所以俗稱為叫做風林火山啊。咁喺呢套戲裏邊咧，究竟有冇裏邊呢個含義咧？咁我睇完都有少少呢種感覺啦，因為啲動作場面啊，或者有啲氣氛上嘅嘢啊，
或者演員上嘅表現啊，我都覺得包含咗喺呢套戲裏邊嘅。咁我都係睇完個感覺啫，就嘗試係或者佢會唔會代表咗戲裏邊嘅4個主角咧？咁呢個可能要睇下導演之後會唔會有啲解釋啦。咁我覺得都裏邊有多少含義都涵蓋到嘅，係啊。咁只不過我覺得用咗呢個名有型有款咯，同埋易上口啦，亦都好易吸引到人啦。咁我其實係非常之中意呢個戲名嘅本身就好啊。咁啊，再講下佢嘅視覺風格啦。咁啊，坊間都會讚賞佢呢套戲嘅美術啦、攝影啊、氣氛啊呢幾樣嘢啦。咁我覺得點解要咁樣做咧？其實佢就係要呈現一個好特別嘅背景，就我覺得應該係一個平行時空嘅香港啦。咁雖然佢裏邊有一個年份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啲人嘅裝扮或者用緊嗰啲器材啊、電話啊，就唔似嗰個年代咯。咁所以我覺得你當佢一個平行時空啦，或者係一個懷舊未來宇宙咧，即係類似Fantastic Four 嗰種狀態啦嚇。本身咧佢擺呢個香港咧係經常會落雪㗎，係一個好凍好凍嘅香港嚟嘅。我覺得佢呈現一種咁冷峻嘅風格咧，係呢度作出咗好多嘅心思啦喺裏邊。咁啊，首先可能好靚啦，同埋好特別啦。咁佢個睇完有一個感覺咧，其實佢以前我覺得有一兩套西片係少少似嘅，例如一套叫《罪惡城 Sin City》啦。咁都係一種差唔多接近黑白啊，但係當中會呈現少彩色嘅一啲視覺效果嘅。但係就呢套咧就冇佢嗰套嘅強烈反差咁犀利，因為 Sin City 嗰種感覺係直似好似啲黑白漫畫，啲黑色會好黑啊，死黑死白咁樣。風林火山就唔係呢種啦，多少氣氛似咯。同埋我覺得佢似添布頓嘅 Batman Returns，即係整個世界都係處於一個冬天嘅狀態啦。同埋我會覺得咧，佢真係幾似個咸城嘅。呢個就係我第一印象咧喺個視覺風格裏邊。咁就講下佢嘅佈景美術啦。咁本身呈現佈景嘅最重要就係一定講呢個係一個落雪嘅銅鑼灣。呢個你就當我有少少劇透啦。觀眾咧一定唔可以遲入場，因為佢係擺喺第一場嗰度。有啲人話好似有啲感覺唔係太真實喎。其實就正正係因為呢個唔係我哋平時見到嘅銅鑼灣咯。首先佢個色調係因為已經將佢撳到好淡嘅彩色啦，係一個黑白色調嘅銅鑼灣咯，仲要係落雪啦。咁其實個視覺衝擊同埋個感覺好特別嘅呢樣嘢。但係我哋又睇到咧好多佢個場景上，例如一啲地鐵站啊、鋪頭啊、車啊、街道，其實都好細緻嘅。我呢場戲真係好體現到佢嗰個 production value，即係呢個製作嗰個成本價值喺呢個裏邊咯。其實我覺得，如果當初佢咁快將呢個片段鋪咁多出嚟咧，因為我哋可能喺我哋嘅電話啊或者 mon 睇咧，咁當然嗰個視覺效果爭好遠啦。如果我哋第一次喺戲院睇，我相信個效果會更加震撼咯。咁我覺得呢場戲咧係定調咗整套戲嘅風格，例如佢嘅背景啦、佢嘅天氣啦、佢嘅動作啦。一啲人物嘅講嘢嘅 style 啊，好多嘢我覺得已經喺呢一場戲表現咗出嚟嘅時候，同埋我覺得另外就係話我哋從來未見過麥浚龍導演處理動作片嘅場面啦。咁我覺得呢場都見到佢嘅功架啦，佢嘅視野啦，已經喺呢場戲度完全體現到。而呢場戲咧，我大概知道佢係一個搭景啦。亦都係有去翻銅鑼灣同拍攝啦，相關人員都講解咗裏邊會差唔多每日都有幾百人喺呢個場景裏邊啊，所以裏邊又要處理好多爆破啊，甚至乎一啲車輛啊撞落去一啲鋪頭嗰度啊，仲有一啲幾特別嘅車輛啊，同我哋平時見到嘅好唔同，所以定調咗呢套戲大概佢處身於一個咩時代啦，或者處身於咩空間啦。整部戲嗰個關鍵性其實好多嘢喺晒呢場戲去呈現。咁既然講開動作戲啦，咁除咗頭先我講銅鑼灣呢場啦，咁其實佢仲有幾場嘅大場口嘅，絕對係一個關鍵性同埋帶動到劇情嘅。仲要係呢幾場嘅動作戲咧，係完全唔同嘅風格嘅。
仲有一啲好別開生面嘅想法喺裏邊。咁我覺得呢啲係花咗好多心思喺裏邊嘅。咁講完佢嘅視覺啦、美術啦、同埋動作嘅風格之後咧，咁正式講下佢嗰個敘事嘅風格啦。咁如果大家睇開杜 Sir 一啲比較劇情味重啲嘅作品咧，其實杜 Sir 自己都話受日本片所影響啦。咁我覺得 Juno 咧都係有翻呢種被日本片影響嘅呈現嘅。因為佢自己都話讀書時候都租咗好多日本電影啊，就算佢上次嘅僵屍都係揾一啲日本去班底去幫佢手啦。所以我一路睇咧就唔似平時睇嘅港產片嘅 style 嘅，係絕對有多少西片嘅感覺啦，或者一啲五六七十年代嗰啲黑白片咧，啲黑色電影啊，一啲黑澤明嘅電影啊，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嗰種感覺添。點解咁講咧？通常我哋而家睇荷里活片都會每一樣對白、每一句嘢講得好清楚，即刻呈現到俾你睇。但係喺呢套電影裏邊就係、或者一啲日本電影，佢哋會做一啲事情、一啲決定。咁初初佢哋講呢啲嘢或者做呢啲嘢咧，唔係好知個目的嘅。去到後邊個結果呈現，你就會好清楚點解佢之前會咁樣做。所以我覺得個吸引性、個張力就喺呢度呈現到。所以我覺得睇嗰陣咧要專心少少咯。咁如果唔係，你可能又 miss 咗一啲嘢，或者好似我咁，其實我睇完之後咧，大概所有嘢都明嘅，但係我再想知道呢一啲細位啊，點解會咁做？第二次可能睇咧就會發現到更加多嘅嘢啦。另外就係演員方面啦，咁今次大家都知道有好多卡士啦，有好多人嘅客串啦。除咗最重要嗰四位主角之外，即係劉青雲啊、古天樂啊、金城武同埋梁家輝，仲有一啲你意想不到嘅人啦。咁如果大家之前已經早幾年已經睇過預告劇，大概都知有咩班底。咁但係我覺得佢呈現到出嚟，每一個人咧都好有型有款咯，同埋覺得原來你可以咁樣做到一個咁嘅角色㗎喎。仲有一啲係好耐冇見嘅一啲資深演員啦，你見到佢雖然出場唔多，但係你都覺得幾搶眼。同埋亦都因為咁咧，有啲會覺得唔夠喉嘅感覺。咁亦都聽導演講啦，其實佢本身今次呢個版本嘅《風林火山》咧，只係呈現咗整個宇宙嘅一部分。我相信佢係好想交代每一個角色一啲背景或者佢一啲心態，只不過就係話篇幅問題啦。佢就只可以有好多角色咧，只係出現咁樣咯。我相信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希望佢個票房唔太低的話咧，令到佢有機會出到一個導演版啦，或者擺喺 Netflix 啊、迪士尼咁樣啦，甚至乎都係剪出一個幾集嘅劇集，我覺得都係可以嘅。咁我就係覺得好慶幸喺我哋睇咗幾十年嘅港產片，Juno 居然仲可以揾到一啲新嘅角度。佢係將警匪片呢個處境放咗一個架空咗嘅香港背景上邊。咁我覺得呢個視野係好有新意咯，絕對係一啲你未睇過嘅畫面意象意境咯。所以我覺得睇完之後，我好想再睇多次，了解佢呢個時代背景背後嘅多一啲細節。所以我相信咧，喺香港上映之後，會可能有機會有一班擁躉咯。咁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對《風林火山》係有興趣嘅，而撞啱今日咧係有一個半價睇電影嘅活動咧，就快啲去撲飛咯。咁我就應該會揀比較夜啲嗰場，希望夜啲少人去搶飛。咁我睇埋個結局先。睇完個結局之後咧，就盡快睇下，可能喺今個星期尾同一啲主持做咗呢個影評咁樣。咁希望大家支持埋呢個頻道啦，記得係訂閱、分享同埋睇廣告啦。咁以後有咩新嘅片即刻可以睇到，同埋最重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留言分享出去啦，等我哋呢個台咧可以不斷成長進步，做更多你哋中意嘅節目俾你哋睇。好多謝各位嘅收看，好咁過幾日再見啦。